如果今日同你講，你嘅壽命得返30歲，你會選擇點樣去過你人生呢？我相信好多人都會去花天酒地，或者喺自有生之年去追夢，完全享受人生，將每日都過得好滿足、好充足、好有意義咁，做晒自己想做嘅嘢啦，為事拼搏，珍惜同身邊嘅人相處嘅時光，抹晒自己中意嘅嘢，再同自己中意嘅人表白。咁如果你嘅壽命一定有限，你唔知自己幾時會離開，但係總之就係有一日你會離開呢個世界啦。咁你又會唔會好似自己得30歲命咁樣過得咁瀟灑、咁滿足呢？早晨、午安、晚安。我明白大家聽過呢個18歲就係19嘅新鮮蘿蔔皮講死亡，一個咁嚴肅，亦都好需要社會歷練去探討嘅主題，可能唔係好有說服力咁。但睇完近排呢個破地獄同埋我少少人生嘅經歷，我突然之間對呢個主題好有諗法，好想分享一下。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諗死亡係一個好黑暗、好 dark、充滿感嘅主題啦。尤其是喺啲長輩面前，佢一定會叫你錯，你口水講過。但好似我開頭所講咁啦，我哋就係正正成日忽視死亡本身帶俾我哋嘅意義，根本冇好好咁正視我哋真係會有一日離開呢個世界，就令我哋喺地球嘅時候根本都冇好好去珍惜每一分每一秒。好似我哋呢啲年輕人咁，10個9個都唔知日返大學啊、返工係有咩意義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同你講，我哋而家有 cancer 啦，你下年你就一定會死㗎啦。哇！我咁寫包單，我哋一定全部人都即刻揾到我哋人生意義同方向，即刻 plan 定晒我哋臨死去邊度旅行啊，要做啲咩啊，買依樣買嗰樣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一定死唔眼閉噶啦。好 cliche 咁講，我哋會寧願我哋嘅人生雖然好短，但係好滿足，都唔會想自己渾渾噩噩咁樣過100歲。所以其實換個角度嚟睇，死亡本身就係一個可以令到我哋去過一個充足、好美滿人生嘅一個推動力。其實我講咁耐咧，都係想講呢個問題好棘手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試下去用哲學去了解一下，唔使咁走住。我都知哲學聽落去好似好 pro，好難去明咁樣，但係我會盡量用去令大家去明白噶啦。咁哲學上一個最基本亦都係最深奧嘅問題就係人生究竟有咩意義呢？咁唔同嘅哲學家啦，都俾咗唔同嘅答案啦。譬如有呢啲咩虛無主義啊、存在主義啊、荒謬主義啊，各式各樣嘅答案。咁雖然佢哋嘅答案唔同啦，但其實我覺得呢個唔係個重點嚟嘅。個重點就係每個人根本對人生意義嘅睇法都唔同噶嘛。即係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冇一個 definite 嘅答案係可以解答晒我哋所有人究竟我哋生存意義係乜嘢。就舉個例啦，如果你問個導遊佢生存意義係咩，佢話：我聽日有薪火得㗎啦。咁如果你問個和尚，佢咪會話：我哋嘅生存，我哋嘅死亡咪就係大自然嘅規律咧？係咪我哋存在就係為咗輪迴？係啦。咁可能再有人包括我在內啦，就根本都唔知阿爸阿媽生我哋出嚟係有咩用嘅，究竟對呢個世界有咩意義呢？我哋人生意義又唔好似耶穌咁樣，一生出嚟就額頭大隻字話俾我哋聽，你嚟臨呢個世界係有咩用？咁所以其實我哋揾我哋自己人生嘅意義咧，係要經歷過人生先會明白。咁死亡就好似一個計時炸彈咁噶嘛，佢時刻都提醒住我哋，要好快啲趁有時間做晒自己你覺得自己開心嘅事，覺得自己滿足嘅事。咁點解呢個計時炸彈咁重要呢？我哋可以換個角度去諗。如果呢個世界係真係冇人會死嘅，咁過都有永生，係咪真係一個快樂嘅世界呢？我唔覺得，因為我哋唔會再有以前嘅動力去揮霍我哋嘅青春去追夢，我哋做任何事都唔覺得有急切性。咁一個冇急切性嘅人生係咪精彩呢？我哋更似會係行屍走肉咁樣，亦都唔知自己存在到究竟有咩用。你就可以幻想自己就係好似一副石像咁樣。你嘅存在喺度嘅時間就係無限年，而你唯一剩低嘅意義就係存在喺度。哇！真係諗起都打冷震。所以其實咧，任何事都有個對比。我哋見到有核突嘅嘢，先知道咩係靚，就等於我哋有對死亡嘅恐懼，我哋先明白我哋生命嘅可貴㗎嘛，係咪？咁我講完咁耐，我哋就可以睇下哲學界嘅始祖蘇格拉底究竟對死亡有咩睇法。咁蘇先生咧就同好多古希臘哲學家咧都支持二元論嘅。
二元論咧，即係解人係需要有一個軀體同埋一個靈魂先稱呼為一個人。一個冇靈魂啦、冇諗法、冇精神界物質嘅軀體咧，就係一個死人，一副屍體咁樣。眾所周知咧，蘇格拉底係喺一個好民主嘅情況下咧，俾雅典公民投票處死咗嘅。原因咧就因為敗壞青年同埋褻瀆神明。奇怪嘅係咧，蘇格拉底咧係一啲都唔害怕死亡嘅，就算佢知臨死嗰日咧，佢都仲好松容咁樣。完全冇驚自己就嚟要去上刑，仲好歡樂咁樣同佢啲學生同啲朋友去討論哲學。咁點解佢可以咁松容咁面對死亡呢？我哋就一齊睇下佢嘅思考過程啦。蘇格拉底咧認為靈魂係不朽嘅，根據佢斐多篇裏面嘅本質屬性論證呢，首先佢確立第一個前提就係一切嘅事物都有自己嘅本質屬性。即係譬如火之所以係火，係因為佢好熱。第二個前提就係咧，一切嘅事物都唔會有自己相反嘅本質屬性，即係呢個世界係唔會有凍嘅火啦。第三咧就係靈魂係賦予生命嘅，一個有諗法、有精神狀態嘅身軀先係一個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係一條屍體，好似啱啱講啦，一個死咗嘅人。咁綜合以上嘅 point 咧，蘇格拉底就話啦。既然靈魂本身係賦予生命噶嘛，而賦予生命嘅相反就係剝奪生命，即係死。咁所以咧，靈魂咪唔會有死嘅屬性咯，亦即係靈魂唔會死，所以永遠咧都不朽嘅，係真係好複雜。不過如果我哋跟隨蘇格拉底再抽象啲咁諗嘅話咧，生同死咧本身係一個相反嘅對立，而一切對立嘅咧都可以 interchangeable， 即係譬如熱嘅嘢係可以變凍嘅。凍嘢可以變翻熱，所以換句話講咧，人之所以死咧，係因為佢生存過啊嘛，而佢生存過之前就係死咯，即係好似啲野草咁樣咧，佢死咗之後翻生，跟住又死咗又再翻生。咁我哋之前確立咗咧，靈魂係負責賦予生命，而佢本身係唔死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死咗嘅時候咧，靈魂就暫時離開個身體咧，跟住佢就會再注入新嘅身軀去賦予生命。一路不朽咁樣輪迴，咁所以蘇格拉底嘅靈魂呢，就永遠都唔會死啦，就永遠都會不朽咁樣存在喺個世界上面。呢個呢，都係我自己睇完佢講嘢，我自己理解，我都知道複雜。如果聽唔明嘅話，可以 loop 多幾次，我都希望我只冇理解錯啦。因為我都花少少時間先可以推論到咁。OK，我知你諗緊啲咩，咁就當個靈魂係不朽嘅，咁同我哋驚唔驚死有咩關係呢？咁蘇格拉底想講靈魂係不朽嘅重點咧，就係因為佢咧作為一個哲學家，佢人生嘅意義就係去研究哲學，去睇書，去學習新知識，去尋求佢所謂嘅真理。蘇格拉底話，哲學就係練習死亡。雖然佢死咗之後，佢靈魂咧離開咗身體，但係佢嘅靈魂係永遠都唔會死嘅。咁反而咧，佢就唔會俾自己身軀影響到去追尋真理啦。大家有睇過 Matrix 或者玩 VR 都知啦，我哋而家睇到嘅嘢，甚至乎感受嘅嘢，都唔一定係真實嘅。反而咧，我哋個靈魂係唔會出賣我哋嘅，去睇嘅事咧，一定係最純粹、最真實。所以對於佢呢個哲學家嚟講咧，佢成世人其實都準備緊去死嘅，就準備自己可以最純粹、最真實咁樣去追求真理。死亡咧，甚至乎對佢嚟講係一種解脫，啲開心需要慶祝嘅事嚟嘅。因為咧，蘇先生佢咧就相信自己嘅靈魂可以繼續幫佢尋求真理啦。咁如果大家唔 buy 靈魂呢種咁嘅 bullshit 咧，蘇格拉底就話啦，死亡其實係一個 state of nothingness，係完全嘅 unconsciousness，即係其實我哋冇知覺，好似瞓咗覺咁樣啦。其實係冇咩可怕嘅。咁唔通你每晚瞓覺都好驚咩？我哋應該睇死亡睇得順其自然少少。不過我就諗啦，其實之所以我哋害怕死亡，唔係因為驚死咗之後嘅空虛感，而係因為我哋驚死嘅過程啊嘛。即係過程咧，如果我哋有病或者意外嘅話啦，唔單止痛，而且某程度上我哋係為人哋而活嘅。你唔會想你嘅屋企人啊或者你嘅朋友會因為你離開嘅世界，所以好傷心。亦都因為咁樣咧，所以好多孤獨或者患重病嘅人咧，去到某個年紀咧，就會選擇安樂死。因為其實離開呢個世界，某程度上對佢哋嚟講係一種解脫。佢哋已經做下自己想做嘅嘢啦，
同愛人講晒自己想講嘅嘢啦，根本唔需要再臨死之前面對嗰種現實嘅殘酷啊，嗰種嘅悔恨同埋身體嘅痛啦。當然，佢哋就好似打麻醉針，瞓咗個長覺，冇知覺咁樣就飄就離開咗啦。所以其實我哋都係驚死嘅過程，而唔係驚死咗之後嘅事。海德格則認為，我哋唔應該逃避對死亡嘅恐懼，就係因為我哋成日逃避死，冇好咁去重視埋珍惜我哋在世嘅時間，亦都過住啲沉淪嘅生活，成個 NPC 咁呢，就會覺得一啲都冇意義。但如果我哋向死而生，直接面對死亡，咁樣刺激去揾我哋人生嘅意義，我哋就會覺得自己在世嘅時候已經覺得好滿足，就唔會再咁害怕死亡。呢樣嘢就係我想拍呢條片想講嘅重點。無論我哋想唔想做哲學家都好啦，只要我哋人生覺得越滿足，我哋就自然對死冇再咁恐懼。就好似我哋臨死都完成晒我哋嘅人生 checklist， 咁做咩好遺憾？我相信冇人會想經歷死亡嘅過程啦。不過我哋可以借助一啲藝術去了解。大家都聽過莫扎特嘅歌啦，通常都好輕快、好輕鬆、好愉快。但佢呢首安魂曲呢，係莫扎特寫關於死亡嘅曲，好似世界末日咁樣，眾神憤怒，完全唔同風格，係好悲傷、好黑暗嘅。喺莫扎特晚年嗰陣呢，就有個神秘人就俾錢，就請佢寫一首安魂彌撒曲。當時呢，莫扎特已經忙住寫第啲歌，例如魔笛，咁就筋疲力盡啦。咁寫安魂曲呢，因為工作量太大呢，就導致佢患咗重病。一開始佢就覺得好邪，哇！點解寫啲咁嘅歌就會患重病啊？佢覺得自己一定係俾人毒害，而且個神秘人呢，就係死神嘅化身，所以佢病死係命中注定嘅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死嘅過程呢，或者臨死嗰陣嘅悲傷呢，聽呢首歌一定啱啦。裏面呢，由一開始嘅抑鬱，再變恐懼，跟住嗰種唔甘心嘅憤怒，再到最後嘅接受呢，都非常概括一個晚年嘅諗法。其實莫扎特寫呢首嘅 Requiem 呢，就係一開頭嘅一小段12個 movement 入邊，就係得個 intro 咧係佢寫嘅，因為好快35歲咧就不幸病逝咗，剩低咧係由佢嘅學生蘇斯邁爾去完成嘅。諷刺嘅係，揾莫扎特寫呢首歌嘅人阿爾薩根，當初想寫呢首安魂曲係嚟悼念自己去世嘅妻子，但佢自己又冇能力，所以就揾莫扎特幫佢寫，然後再自己抄一次就扮係自己寫嘅。莫扎特嘅遺言寫到：喺我能夠從自己嘅天分攞到任何好處之前，死神就揾上咗我。人係無法知道自己仲剩低幾多日子可以活，人一定要認命，神嘅旨意一定會貫徹。就咁樣就落筆，眼前攤住我嘅天鵝之歌，我唔可以未寫完就走。我哋可以睇到莫扎特係鞠躬盡瘁，死而後已咁樣，明知自己都就嚟病死啦，都唔好好休息，堅持要完成首安魂曲，睇得出佢對藝術嘅執着，亦都睇得出佢生存活着嘅目的。好明顯咧，對於莫扎特嚟講，佢人生嘅意義同埋活着嘅目的就係用音樂去感染人哋，起碼至於臨死之前，佢都可以用佢自己一生嘅摯愛，亦即係對音樂嘅執着，去幫大家了解更多關於死亡嘅嘢，完完全全自己獻身喺創作當中。雖然佢同世界告別嗰陣啦，佢嘅肉身就冇得保存啦，但佢嘅靈魂同埋佢嘅作品係永垂不朽嘅，流芳百世。佢就算死咗之後，都能夠完成佢自己生前嘅意義，用音樂去感受生命。所以好似我開頭咁講咧，如果我哋可以了解死亡呢，我哋就可以了解我哋究竟想做晒啲咩先離開呢個世界，而呢個正正就係我哋人生嘅意義。我記得我第一次真真正正咁接觸死亡嗰陣呢，我可能淨係得12歲啦，係我啱啱升中嗰陣呢，有一個小學同學呢，就不幸就離咗世。一開始聽到呢個消息嗰陣，可能我仲未識諗啦，就唔係好信。之前日日都一齊上堂噶嘛，點解無端就會走咗呢？仲記得我出席個喪禮嗰陣，見到個都淚流滿面，再睇住教堂充滿哭聲下躺住嗰副棺材，
嗰陣我先真正 realize 到，哇，人真係好脆弱。再望翻自己話走就走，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咁後生走咗，我一定會好唔甘心。我會諗下，究竟有冇人會出席我喪禮啊？啲人會點諗啊？呢啲咁傻嘅問題。再到個人越大呢，而家都就係19歲，因為我本身親戚多啦，咁所以唔好彩咁樣呢，參加呢啲場合都比較多。到近排我真係長大啦，而且一啲親身嘅經歷呢，就令我對死亡有一啲唔同嘅體悟。一方面係現實層面啦，就睇到香港真係一個冇錢死都死得難嘅地方。我而家喺英國讀書呢，周圍都見到下啲山上面會有啲墳墓啊。因為地方大，大家都可以土葬，但喺香港你想買個骨灰位都一個難求，唔單止天價，而且你係要去排好長嘅期。其實親人本身離世已經係一件唔開心嘅事，仲要處理呢啲咁現實嘅問題咧，真係好折磨。另一方面就係死呢樣嘢開始對佢睇淡咗，佢係人生嘅必經階段，而且都教識咗我哋去珍惜眼前嘅事。有一句拉丁嘅 phrase 叫 Memento Mori， 意思即係解我哋應該要唔會提醒住自己，我有一日係會死嘅。羅馬仲有一個賢帝斯多葛派哲學家 Marcus Aurelius 講過 Think of yourself as dead, you have lived your life, now take what's left and live properly。 即係話你應該諗日日都好似死咗咁樣。與其我哋擔心未來邊一日死，擔心啲我哋根本控制唔到嘅事，不如就當今日起我哋生命一早就已經結束咗，至於以前有做過或者冇做嘅事都唔重要。Let go of our past， 專注喺現在，珍惜同埋把握而家有嘅嘢。因為講到尾，其實真係冇嘢 ，nothing in life matters 嘅。唔通我哋生出嚟，即係好似啱啱講嘅耶穌咩？係天選之人，我哋已經知自己做咩咩？當然唔係啦。我哋可以試下聯想自己就好似喺 Minecraft 入邊一個 open world 嘅 game 度，個遊戲冇同你講，你究竟有咩 objective， 你玩嚟有咩意義喎？咁點解你玩得咁開心呢？咪就係因為佢冇所謂嘅 purpose 咯，冇嘢可以束縛住你，你想做咩就做咩，可以揾你自己人生嘅意義。你中意起喐就起喐，你中意殺人就殺人。OK， 講錯嘢，你唔應該犯法。總之就係你可以做一啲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你日日咁樣生活係好有意義嘅。你好瀟灑自如，但係同時又好似冇乜意義咁。不過其實呢啲講到尾都唔重要，因為做人最緊要係咩？開心啊嘛。如果你每日都覺得自己過得好有意義，根本就唔需要嘥時間諗一啲人生有咩意義咁複雜嘅問題。無論你嘅生命有幾開心或者幾困苦，我哋仍然都係會驚死亡，因為佢就會完結晒我哋生命所有覺得開心或者唔開心嘅事。但係咁樣亦都提醒住我哋應該珍惜同埋享受在世嘅時間，因為呢樣嘢係唔係永遠嘅。我都覺得開個 channel 第一樣嘢就講死，真係好似唔係好吉利。我之後可能會拍下啲關於 art 嘅話，係咯，哲學嘅嘢。個 outro 應該點拍呢？